今日嚟到博愛路咧睇個傲風天意嘅樓盤啦。咁呢個樓盤咧有3房到4房嘅，亦都有埋別墅嘅。咁別墅咧就有58棟嘅。咁啊高層咧就有9棟高層嘅。咁別墅嘅話咧，而家得翻咧唔係好多貨量啫，咁都有得交易嘅。咁啊600零萬咧就可以買到套別墅噶啦，無批嚟嘅。咁呢邊咧博愛路咧，相對大家嚟講嘅話咧，都係比較熟悉噶啦。咁我哋周邊咧有3大商場嘅，有一個富逸城啦，同埋我哋嘅 Coco City 啦，同埋我哋一個博覽中心咧，都係我哋呢附近嘅啫，揸車10分鐘咧就可以去到嗰邊嘅商場去購物消費噶啦。並且對於香港街坊嚟講嘅話咧，喺嗰邊咧直接咧就搭我哋直通巴士咧，直接翻到香港噶啦，都係1個半鐘頭車程可以翻到噶啦。咁如果係中意搭船嘅香港街坊咧，亦都 OK 嘅。我哋呢邊咧揸車15分鐘咧就可以到我哋一個中山港碼頭噶啦。咁嗰邊咧搭車翻去香港嘅話咧，都係65分鐘嘅一個時間就可以到達我哋呢個地方噶啦，係非常之方便噶。咁之所以咁多香港街坊中意買我哋呢個博愛路上邊嘅屋苑咧，就係因為呢個原因，交通方便同埋周邊商場咧配套成熟嘅。咁呢邊咧睇翻我哋9棟嘅一個住宅區咧，而家咧都係現成狀態噶啦。如果你哋喺家買樓，買咗之後咧，辦完手續咧，即時就可以交樓俾你噶啦，即買即辦證，即買即入住嗰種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上邊咧係有4種 size 嘅，都係以89方嘅3房為主啦。另外有一個100幾方嘅大3房嘅。咁最值得關注嘅一個戶型咧，就係120平方嘅。因為120平方咧，一出 lift 口咧就到我哋嗰個位置噶啦，係一個獨梯獨戶嘅一個位置嚟嘅。並且120方咧，佢係做到一個4房雙露台2個洗手間嘅，非常之搶手嘅一個單位嚟噶。咁依家咧仲剩翻2套嘅，一套咧18樓，一套頂樓嘅。咁繼續關注我哋呢個樓盤嘅一個動向噶。好啦，咁而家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上去睇睇先。而家睇到咧，我哋傲風天意一個裝修標準啦，同埋用料咧係相當之高嘅，咁可以對比翻啦。我哋首先採用咧一個雙層嘅 low E 隔音玻璃啦，隔音隔熱同埋透光性咧都係比較強嘅。咁而家咧我哋用緊嗰啲石漆咧都係比較靚嘅，安全又環保啦，色彩穩定嘅，好襟洗㗎呢啲。咁我哋嘅一個用嘅牌子貨咧，你睇下。我哋西門子啦、三星啦、歐派啊等等，都係我哋啲家居非常用嘅一個高端牌子嚟嘅啦。咁下邊大理石，好似我哋而家大堂嘅呢啲全天玻嘅咁樣咯，都係好靚、好光滑嘅。只要打下掃下地咁樣就已經好勁嘅啦。咁再睇翻我哋其他啲花崗岩都係比較出名嘅一個牌子嚟嘅，1萬蚊出頭就可以買到嘅啦，係非常之抵玩嘅。OK， 而家我哋上到嚟5棟嘅16樓嘅一個示範單位啦。咁呢邊咧可以睇到咧。2梯4伙嘅，對面嗰個單位咧係一個單邊戶嚟嘅03戶型。咁呢邊過嚟咧就有3個單位㗎啦。嗱，呢邊呢個走廊位置一個公共區域嚟嘅。咁呢邊咧就係翻嚟屋企嘅一個3個單位嘅一個空間啦。首先我哋睇睇呢個02戶型，02戶型咧88方嘅3房一個洗手間。咁一入嚟咧就見到我哋一個餐台啦，4人嘅餐台。再過嚟呢邊咧就睇翻我哋一個馬路嘅一個景觀啦，對面一個屋苑嘅。咁呢個咧80零方咧就88方係比較細嘅。再睇翻我哋呢個廁所，唔係，再睇翻我哋呢個廚房先。呢個廚房咧就稍微細咗啲嘅，因為佢都擺咗個雪櫃位啦、洗手池、洗菜池、煮飯嘅操作台，乜都有嘅。咁呢個就麻雀雖細咧就5臟俱全噶啦。呢邊咧就有一個生活露台嘅。咁生活露台咧呢邊咧就做埋一個熱水器嘅擺放位置啦。係啊，呢個就啱嗰啲家庭唔大嗰啲家庭用咯，細細間。入邊咧有3間房，我哋睇睇先。呢邊咧係個洗手間嚟嘅，洗手間咧都還可以啦，又唔算係特別細，都夠用嘅。呢個兒童房，兒童房都係睇翻我哋後邊嘅一個綠化嘅。呢邊咧2間房仔。咁呢個88方3房，呢個仲有埋衣櫃嘅，仲有白飄窗位啦。咁呢啲咧就啱咩人咧？啱嗰啲即係2-3個人嘅一個家庭，啲街坊咧放假上嚟居住下，喺度住下放下假咁樣咯，都 OK 噶。但係個廳咧就 OK 嘅，一個廳咧個餐客一睇咧就連埋一齊咧就方方正正，
冇乜輪廓位，亦都冇乜浪費空間嘅。OK， 我哋睇翻個另一單位咧就89方嘅，咁呢個咧同頭先嗰88咧其實區別就唔大。咁呢邊咧佢就做咗一個灶台啦，同埋連接埋我哋一個4人嘅一個餐台。咁佢呢個設計咧都係比較新穎嘅。咁出過去我哋嘅露台咧，睇翻我哋嗰邊嘅屋苑咯。嗱，呢條博愛路嘅話咧就比較多車輛經過嘅，因為呢條主幹道嚟嘅。係啊，咁呢邊咧嗱行翻入去先，一條長廊入去我哋嘅一個廚房啦。廚房同頭先嗰個88咧基本上係差唔多嘅，同樣嘅設計咯。都係3間房一個廁所，冇乜特別嘅。咁因為呢個咧係基本上係一樣嘅咯，同88方一樣嘅。咁佢有啲細嗰啲係86方嘅，大致上嘅戶型都係一樣，只不過佢尺數咧就會係有少少區別嘅。咁呢個咧感覺上咧就冇頭先嗰間咁靚仔咁四正。呢個咧就設計咧，當然呢個設計咧係比較符合而家年輕化一個審美觀嘅，咁亦都符合現時當下一個後生仔嘅一個審美標準同埋一個利用空間。咁呢邊咧整咗一個咁樣嘅一個儲物櫃咯。我哋而家睇翻呢個交樓標準，你所睇到都係交樓標準104方嘅3房2衛。睇出去嘅話咧，基本上都係睇翻我哋同頭先嗰個戶型嘅係一樣咯。嗱，個樓間距咧都 OK 嘅，都好闊落嘅，而且咧冇乜遮擋。呢個咧都係餐客一體咯，就比較傳統嘅戶型設計。我哋睇埋嗰個廚房先，呢個廚房係大咗啲。嗱，呢度擺個單開門嘅冰箱，仲有個生活露台。呢個生活露台大咯，生活露台擺埋洗衣機啦、熱水器啦，都 OK 嘅。嗱，呢啲交樓標準咧，射燈、天花燈咧，同埋中央冷氣咧都有嘅。呢啲門板咧都係咁樣噶啦，交樓標準冇乜太特別嘅。咁啊，木地板磚咧係一個灰黃色嘅一個地板磚咯。呢啲戶型大家應該見得多，但係呢啲戶型咧佢係傳統嘅，就冇乜特別介紹。咁係呢啲戶型就比較實用，104方做到3房2衛。咁我哋而家去睇睇嗰個120方嘅，大家睇下照多眼嗰個交樓標準，係啊，睇清楚睇仔細啲，睇下呢個門個應該都好實淨㗎，呢個門好重身㗎，呢個門，而且隔音咧都係好好嘅，3層嘅一個 low E 玻璃嘅隔音嚟嘅。我哋過去睇下120方嗰個南北對流嘅先。而家咧我帶大家睇個120方嘅一個位置啦。咁由於咧120方咧呢個16樓嘅單位咧賣咗，個業主咧已經鎖咗門啦，睇唔到嘅。咁呢個咧就120平方嘅南北對流4房雙爐下嘅設計啦。咁而家咧仲有2套嘅未買，一套咧18樓嘅，一套咧係26樓嘅頂樓。呢2套咧仲未買嘅。咁個單價咧係13300、13500嘅一個單價嘅。咁陣間咧，我會將嗰個樣板圖咧，會擺喺個視頻嗰度嘅，大家睇睇嗰個樣板圖，睇睇嗰個120方嘅一個設計係點樣嘅，因為嗰個設計係賣得比較快㗎啦，係啦，而家咧我哋就睇晒㗎啦。如果有中意呢啲戶型，或者中意100萬喺中山呢度咧買套單位嘅話咧，關注我，俾我拉我，或者推介俾你身邊嘅朋友。呢期節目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